可以望到啦，嗱呢有成個天空啦，同埋遠處嘅山景。咁左手邊咧就可以望沙灘嘅啦。咁最過嚟呢邊咧可以望到油田會同埋我哋呢度下邊嘅一個綠植啦嚇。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呢邊嘅一個景觀嚇，真係好靚仔嘅。呢邊咧係有個藍綠間嘅，成個空間感都係 OK 嘅啦嚇。咁呢邊咧係有個最過嚟就係呢邊就係一個坐廁啦嚇。咁都係新淨嘅嚇，有每個每啲嘅一個熱水爐。OK， 咁而家我哋到咗十里銀灘隔離嘅呢度咧係屬於融創海灣半島嚇，咁都係一個海景非常之靚嘅小區啦。咁呢度係比較寧靜舒服，空氣質素又比較靚，又近山景喎。可以睇到啦，遠處係個燈塔嘅，晚上會着光啦。咁成個屋苑都係比較舒服啲。咁呢邊咧係屬於 A 區啦，再過嚟就 B 區啦。咁今日咧 Lily 揾咗套非常之新嘅嚇，屬於 B4 座嘅單位嚇，17樓啦嚇。咁呢個單位業主嘅實收價錢嘅性價比都係非常之高嘅。等陣會跟住呢條鏡頭去望一望，究竟係咩情況嚇？咁呢個單位咧，會位於我哋呢一邊啦嚇，就係最後一座嚇，呢邊就係 B4 座啦嚇，望到成個海景，即係住喺海上嘅感受啦嚇。佢嘅 view 係都係靚嘅。咁即係比較新淨啲呢個單位。今日 Lily 揾嘅呢個單位都係屬於 B 區。如果我哋想要 B 區新淨呢個單位係啱嘅，因為 B 區咧好少出嚟呢靚單位，即係出咗一套就賣一套啦，係比較大啲嘅。OK， 咁我哋咧而家嗱嗱聲去睇下呢個單位嘅情況啦。咁融創呢邊嘅交通情況同大家講翻先吓。我哋喺十里銀灘呢邊過嚟嘅話，我哋可以喺我哋嘅維港灣嗰度落車啦吓。落咗之後咧，可以轉5蚊雞邊海專線就可以翻到屋企啦。即係我哋一般都係坐堅橋巴士啊嘛，喺蓮塘路橋社喺維港灣落車就 OK 噶啦啊。咁我哋住喺呢度，如果想更加方便咧，就買部 call 車自己揸車入嚟或者叫車入嚟都得嘅。住喺呢度就係望個海，令人嘅心情平靜舒服吓。OK， 咁而家我哋去睇睇。眼再不慨嘆，情義似水逝，虛似心托飛雁，願成孤單在世間。情若真，不必驚怕聚散，變化轉身也應見慣。誰願去揮霍，兼此心托飛雁，縱隔千山亦無間。愛比朝露，未怕短暫，存在兩心結，情不會淡。別去已經難，仲會更艱難。愛火於心間不冷，情若真，不必苦惱自嘆，縱已失去也可再還。情緣至今未冷似心托飛雁，哪怕悲歡何妨聚散。OK， 咁而家我哋上到單位呢度吓，呢個單位係10幾樓嘅位置啦，B4 座啦，即係比較新淨嘅一座啦吓，可以望到嘅山景啦吓，藍天白雲嘅吓，同埋咧可以望望嗰邊咧就可以少少海景啦吓，呢個 view 都係特別靚嘅，背山面海嘅一個單位啦。咁我哋可以睇到呢個單位咧，佢都係比較新淨啲嘅。咁當時業主係做咗個酒店託管啦，咁因為佢要攞出嚟賣好多家私就搬走咗啦。咁之前我同事咧係影過呢個單位嘅，之前係有啲家私嘅，咁全部搬走噶啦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佢係呢邊係一字排嘅廚房啦吓，有抽油煙機同埋一個煮食台，呢度有一個星盤啦，切菜位啦，兩邊都係呢度都係有一個櫃嘅吓。咁瓷磚都係比較襟身啲，咁最過呢邊係有個藍綠間嘅，成個空間感都係 OK 嘅啦嚇。咁呢邊咧係有個最過就係呢邊就係一個坐廁啦嚇，咁都係新淨嘅嚇，有每個每啲嘅一個熱水爐。咁
咁最過呢度有個星盤啦嚇，即係呢個洗手台啦，同埋呢個鏡櫃。B 區咧就佢比較新淨啲，係作為一個呢啲乾濕分離三段式嘅。咁呢個單位咧，佢係52平方嘅一個大套間嚟嘅。咁呢度咧係有個米，可以放個1.8米左右或者2米嘅床㗎。咁我哋睇大家點設計，有啲人會將床放喺呢度啊，因為近廁所啲，同埋呢度有做個衣帽間啦，即係放衣櫃地方，上邊係個冷氣嘅。咁呢度放梳化啦，望出去景觀啦都好靚嘅，望成個海景嘅 view 啦嚇。即係我可以望到啦，嗱呢有成個天空啦，同埋遠處嘅山景。咁左手邊咧就係望沙灘嘅啦。咁最過嚟呢邊咧可以望到遊艇會同埋我哋呢度下邊嘅一個綠植啦嚇。咁我哋可以望一望呢邊嘅一個景觀嚇。真係好靚仔嘅，咁 B 區俾呢啲嘅感受咧，佢好似住喺海上嘅感覺啦嚇，同 A 區係兩邊唔同嘅 view，咁我哋都可以睇睇嚇，中意邊一區？咁呢啲手上都有 A 區同埋A1、A2 啊、A3嗰啲單位兩房同埋單間嘅，都可以先呢啲睇睇下，再去進行一個對比。咁呢個單位咧，而家業主嘅實收價錢咧係只需要225000就可以買到呢個靚單位噶啦。咁同埋咧可以望下成個天空嘅一個感覺係唔錯嘅嚇。咁呢邊咧佢因為 B 區咧佢係比較新一區，所以佢賣嘅價錢都係比 A 區貴，大約係3萬到4萬蚊左右啦嚇，即係佢唔同嘅樓層，價錢都唔同，係越高價錢就越貴啦。OK， 咁可以嗱聲添加呢啲微信或者 WhatsApp， 下邊鏈接都係團聯 WhatsApp 聯繫呢啲嘅。喺深圳嘅蓮塘路關口都可以接送大家嚟睇樓啦嚇，包接送包埋親俾到香港朋友嚇。咁呢個單位因為呢個單位業主係比較急售嘅，所以佢都係要求 full pay 嘅，所以我哋嗱聲可以添加呢啲嘅微信嚇。咁因為咧如果香港朋友想做翻按揭咧，有其他單位可以按揭嘅嚇，都可以私信呢啲嘅，即係唔係呢啲，即係唔係只得呢個單位，有其他單位都可以揀一揀。OK， 咁呢個視頻而家差唔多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是新生，是醒覺，夢想永遠在世上，前路哪怕遠，只要自強，我繼續獨自尋路向。常為以往夢想發狂，內心摸索路途上，懷自信我永不怕夜航，都困倦我自彈自唱，掌聲我向夢想裏尋，盡管